大家好，我係潮英英雄武哥。今日咧，我哋同大家講呢套最新嘅分體式嘅呢個點歌機我哋嘅KVM PRO 40048嘅數字功放，同埋我哋 KVM 呢個 CS500嘅音箱，佢係點樣連接嘅？首先，我哋依家已經將嗰啲配件啲線攞出嚟啦，大家睇睇。我哋係咁樣嘅，佢啲配件咧有兩條 HDMI 線，有一條咧呢個係數字功放連接電腦嘅一條線，兩個天線，呢個係藍牙天線，呢兩條線咧係功放連接嗰個音箱嘅線。首先咧，我哋依家就咁樣，大家睇睇，我哋已經擺出嚟噶啦，擺出嚟之後咧，大家會睇到後邊咧就咁樣嘅。首先，我哋將呢個天線，呢兩條天線咧就係無線麥天線。插入去，跟住向右擰一下就穩陣噶啦。OK， 呢個係無線麥嘅天線插入去擰一下就 OK 噶啦。仲有一條咧，呢條就係嗰個藍牙嘅BT 天線接喺呢度，插咗之後咧，佢呢度去擰嘛咁樣就擰，用個手擰入去，個螺絲擰緊 OK， 搞掂。好，仲有咩咧？就係接音箱嘅。呢個係咁樣嘅。首先咧，同大家講，我哋啲頭係全部駁好嘅啦。呢個咧就係專業嘅音箱插，呢個係香蕉插。大家睇到咧，呢度紅色，呢個黑色，紅就對紅，黑對黑，一定冇插錯咗。因為插錯咗會影響佢效果。另外一頭咧就插音箱。音箱呢度咧，大家會睇到呢個係大啲嘅，下邊係細啲嘅。呢度一樣，個插頭係一大一細。跟住咧就對住個窿插緊之後咧，向右擰一下有得嘅一聲得咗之後咧，佢左右唔得嘅。你如果要掹出嚟咧，就呢個貼片就往係就拉一下，拉咗之後咧向左就去擰出嚟噶啦。OK， 呢個就連接好嘅啦。另外一邊一樣，就香蕉插落去，插咗之後咧 OK。另外一邊咧就係都一樣嘅，呢個頭咧插落去，向右轉一下就得噶啦。咁樣咧，仲有兩條 HDMI 線大家睇到，我哋呢個咧就係點歌機，呢度我哋接咗一條電源線啦，係嘛？功放又接咗電源線，有一條 HDMI 輸出，你咁樣插落去，插咗之後咧OK 搞掂。另外一邊咧就插喺邊度 ？HDMI in。HDMI IN1 就輸入好，跟住咧另外一條線咧做咩用咧？就咁樣插喺呢個 HDMI ARC OUT 插喺呢度。呢度點解話係 HDMI 同埋 ARC 咧？意思咧就係如果你電視機咧有啲係 HDMI in 同埋 ARC 同步嘅，佢就插喺呢度咧，佢又可以做 ARC 輸入，又可以做輸出。OK 好，我而家就接呢度。就輸出啦，輸出之後咧，另外一邊咧，我哋就接喺電視機嗰度，後邊就全部接齊噶啦。你睇睇後邊所有嘅線 ，OK， 我呢度嚟接到電視機，你睇睇，大家睇睇後邊啲線就係咁樣駁，咁樣就 OK 噶啦。駁完之後咧，好，我哋就睇翻前邊所有嘅全部駁好噶啦，駁好晒之後做咩咧？就係我哋電視機因為啱先我輸喺電視嘅 HDMI 2嘛，所以信號源點咗之後咧，我哋呢度係要點到嗰個 HDMI 2嘅 HDMI 2撳落去，係 HDMI 2佢就出嚟啦。大家會睇到同步嘅，我呢度係嘛同步嘅呢個 OK， 我切割係嘛，依家出嚟就係呢個啦。好，我哋依家就試一試個聲音。首先咧，我哋呢個輸入咧仲要切換嘅喎，我哋係 HDMI 1嘅喎，切換咗之後，佢電視機先至有出畫像嘅。如果係我哋呢度點嘅係打，譬如係 HDMI 2，係嘛？好 OK， 你睇電視機，電視機依家係冇影像嘅，因為佢係一定要切換到嘅 HDMI。好，我而家切翻過嚟啦，切翻過嚟咧，電視就有出圖像嘅啦，大家睇睇。HDMI 有出嚟啦 ，OK 好，跟住咧我哋依家個音樂聲打開。
有聲㗎啦。OK， 依家就有聲啦。好，音樂嘅聲音係點樣教咧？我哋依家就大家睇到呢個面板啦。首先咧，我哋呢部點歌機大家睇到啦，就係我哋嘅 KKH 14.1寸嘅局就係影 K 國際版大家睇到又係睇 YouTube 嘅啦，去 YouTube 入邊去點歌，又係本身歌星點歌呢啲全部都有。我哋有一條連接咧，佢全部係介紹呢部機嘅功能嘅，所以大家去如果係要點歌機嘅功能，大家去睇我哋呢條片咧，係主要係介紹呢個 Amplify 呢個功放嘅功能，因為佢係數字嘅，佢呢個係數字功放，所以咧佢嘅功能係比較強大嘅。我哋睇睇，首先我哋呢個 KKH 唔係呢個 KVM 嗰個 PRO 400呢個數字功放，大家睇到咧，佢呢度有個 LCD 就個液晶屏，液晶屏咧佢係觸摸嘅好似音樂咧，我點音樂呢度咧就可以選擇呢度咧點咪呢度咧，佢呢度嚟教咧就教咪聲嘅。OK， 講到呢個咪咧係咁樣，佢呢個係佢標配過嚟嘅兩支咪，標配過嚟嘅兩支咪。我哋依家就打開呢個咪，大家有睇到1、2呢度咧點咪聲就喺呢度出 ，Hello one two three， 效果咧就 echo 咧係咁樣，就效果1、2、3， 1、2、3 ，Hello one two three three，Hello hey ha 1、2個咪聲係好靚嘅呢個環境。仲有咧。大家睇，我依家隻咪咧係打開嘅，1、2，我冇關佢嘅，對住個咪，直接對住個咪，佢係唔會逼咪嘅，唔會燒叫。我哋呢個係帶防燒叫功能嘅，你係咁近，我篤住個喇叭，佢都唔會燒叫嘅，好靚聲嘅呢個，又靚聲又唔會燒叫。好，跟住咧，大家睇到我哋呢個第一個就輸入咧就大家會選擇咧好多輸入 VOD、DVD、光纖、藍牙、MP3、HDMI 234 ARC 呢個部分咧係對應邊度咧？對應大家睇睇後邊。OK， 我哋又睇翻後邊，大家睇到咧下邊呢度DVD、VOD、REC、SU、CEHN、SU subwoofer 中置錄音輸出呢度係輸出嘅，呢度係輸入跟住有光纖嘅。所以呢個 HDMI 1、2、3同埋呢個 ARC 大家會睇到啦。所有嘅呢度係輸入部分咧，就喺前面嗰度去切換。再咧，大家會睇到我哋呢個有咪1、咪2，咩意思咧？就我哋依家本身標配嘅係兩支咪，標配係兩支咪，跟住佢可以另外加咪。另外加咪咧，好在我哋依家有 KVM 呢套咪咧，就係1拖2嘅，大家睇到入邊咧。就係兩支咪，有兩支咪，跟住仲有一個接收機，呢個接收機好，我而家接收機，大家睇到啦都係充電嘅，我打開，直接插喺呢個咪窿呢度，我直接插落去 ，OK， 插咗之後咧，我呢個咧就係打開之後，我而家試一試，即插即用嘅 ，Hello 1、2，呢個係兩支咪。1、2，就喺呢度咧，打開 ，Hello， 1、2、2，OK， 我而家係4支咪同時用，佢唔會燒叫嘅大家聽 ，Hello， 1、2、1、2，四支咪同時用，係嘛 ？OK， 好，所以咧，你加咗之後咧。佢係4支咪可以同時用嘅，跟住你依家係接咗一個接收機，咁你如果係接咗2個接收機咧，佢就可以用6支咪嘅啦，OK， 我而家就同大家講呢個咪輸入呢個功能，好，我而家掹咗 ，OK， 我而家就講翻前面啲功能好，大家睇前面。啱先講緊咧就係輸入咧，就係呢個部分喺呢，大家喺呢度切換，呢個係輸入嘅功能，大家可以自己選擇跟住咧呢度有一個模式咧，模式係咩咧？佢有8個模式，就全部係
出廠嗰陣時咧，已經啲師傅已經調到最佳效果㗎啦。呢個模式咧就係咩？係咪嘅模式，就係唱 K 嘅模式。好，我而家就打開呢個咪。而家好近，你睇唔會飛咪。呢個係專業模式。我教到 K 歌模式。Hello K 歌模式出嚟啦。喂，明顯啲 echo 重好多係嘛？One two，OK， 我而家調到唱將模式。Hello one two， 有唔同嘅啲咪聲 ，echo 係比較重啲。專業就啱先個專業。Hello one two， 呢個專業效果個回音 echo 咧就啱啱好。我中意專業模式。磨音。Hello one two， 就呢個磨音嘅效果。仲有呢個大聽。Hello one two， 中聽。Hello你睇啲效果係唔同嘅，每一個效果都有區別嘅。小聽。Hello one two， Hello 呢個效果我都覺得幾 OK 嘅，唔錯。仲有一個會議，呢個係開會嘅，佢就係純音，佢就係冇嗰個 echo 嘅。大家聽到好清晰嘅，呢個好靚左右音箱咁細嘅音出嚟嘅爆發力咁強，真係好犀利，好犀利。好，我切翻專業模式。Hello， OK。就係咧，我哋咪就講完啦。我而家就講呢個設置呢個部分咧大家睇到設置呢度咧就音樂嘅 OK。大家首先咧睇呢度有冇 English， 咁設置 English 就意思就係佢轉成英文界面仲有中文。我而家用中文嚟講解。中文咧呢度有個音樂開機音量，就打譬如我依家呢個唔係設置喺呢度。音樂開機音量咧，打譬如我而家設置到12。好。話筒咪嘅開機音量，我呢度設置到啱先係30嘛係嘛？我設置到25。效果咧我係設到25。OK。跟住咧，我呢個設置好啦，12、25。好，我設置好之後咧，我而家關機。關機之後咧，你開機，你會睇到啱先嗰度係保存住㗎啦。佢呢個數字咧就按照你開機之後咧，佢係點樣嘅？你睇，12、25係嘛？所以呢個係功能係非常之有用嘅。你根據你自己屋企幾大聲係夠用嘅，你就 set 好之後咧，你一開機就直接可以用㗎啦。好，跟住咧呢度就係音樂最大音箱嘅值，跟住咧一咪，仲有個咪OK。點呢個咪話筒嘛，80嘛。好，我而家如果將佢切成咩？切成70。呢個咧效果切成75。就意思咧，你最大好似效果75嘛。好 OK， 我返回效果，你睇我呢度絕對係超唔出75㗎啦。到75佢就停㗎啦，唔得啦，最大到75㗎啦。所以咧呢個部分咧做咩用嘅咧？就譬如你屋企如果有小朋友你如果屋企有小朋友，你可以將呢個音樂最大聲，你冇搞到71啦。正常你啱先十幾都好大聲啦，係嘛好大聲啦！你搞到30就夠㗎啦，唔使到70啦。我哋呢個功率咧，呢部機係2乘400瓦嘅8歐嘅，所以呢個功率係非常高。跟住咧，佢接呢啲音箱咧出嚟嘅聲咧就係帶出嚟係好輕鬆嘅，所以咧你試到啲聲係非常靚嘅。跟住咧，我哋呢度咧就喺我哋嘅面板咧呢度嚟設置啲功能，全部係講晒嘅啦。其實咧，佢止唔止咁多嘅功能，肯定唔止㗎啦。其實咧，我哋呢部機佢仲可以接埋嗰個電腦去用。不過咧，我哋依家係咁樣，我仲有一個遙控器咧，大家睇到啦，呢度係入嗰個2A 嘅筆芯電，入咗之後咧，我哋啱先我全部係喺呢個觸摸屏呢度嚟控制啊嘛，我而家全部可以用遙控嚟控制。首先咧就靜音咗之後咧，佢就冇聲嘅啦。呢個靜音之後咧，你撳靜音，佢變成咗紅色嘅啦。大家睇到唔靜音咧，佢就變翻原黃色。
跟住咧輸入選擇咧，大家睇到光纖、藍牙、HDMI 1、2係嘛？呢啲全部就喺呢度就可以直接咁樣撳嚟選又可以手指 VOD、DVD、光纖、藍牙、HDMI 1呢度咧就係啱先講嘅嗰啲切口嘅模式啦 ，K 歌、唱將、專業、大、中、細、多功能聽全部喺呢度就直接可以 set 嘅啦，就去度一撳佢就咩模式，好似打譬如我而家係專業模式搞，佢就專業 K 歌點佢就變成 K 歌啦，大家睇到呢個觸摸屏OK 睇到呢個觸摸屏，跟住如果我撳唱將佢就變成唱將，專業佢就變成專業，所以咧呢個遙控咧就全部可以控制到噶啦。跟住咧我哋呢個功放咧佢都係帶升降 key 嘅可以升 key 降 key 復位，呢個就係咪嘅大細聲大家都睇到。我而家點呢度加個咪就加上去啦，係嘛？跟住咧我就係音樂嘅大細聲，你睇29、30、28、27、26仲有一個效果 echo 全部係變化嘅，就係1、2、3呢6粒掣咧就對應呢度咯。所以咧其實我哋嘅數字功放講係數字，其實咧係非常簡單嘅，所有功能全部係用遙控就可以控制大家可以睇到啦。所以咧唔使驚話呢個專業數字功放有幾複雜，其實唔係嘅。跟住咧，大家仲有一個同大家講下，就係你如果調咗咧係覺得調錯咗或者咩，你可以回覆出廠設定確定回覆OK， 我而家就回覆咗佢，回覆中係嘛？回覆咗之後咧成功OK， 佢就回覆到出廠設定所以全部啲模式佢呢度全部係教翻佢出廠嘅設定噶啦，所以大家都唔使驚。呢套就大家攞去就咁樣接完之後就完美去用噶啦。跟住咧，我依家接落嚟咧就係講一個係屬於嗰啲比較專業性嘅嗰啲功能，就係我哋呢部機咧啱先唔係講咗有一條線噶嘛，未用到就係呢條線，呢條線係做咩用嘅咧？佢就係接嗰個電腦 computer 我而家就示範下俾大家睇。電腦就攞嘅嚟啦，跟住咧我哋呢條線咧就咁樣插喺呢度，跟住另外一邊咧就插呢度。不過咧我插呢條線之前咧，我就講一講，其實我哋嘅專業調節咧，佢分兩種，一種咧就係用電腦可以調，一種咧喺呢個面板就可以調嘅啦。呢個面板要點調咧？我教大家，好似依家係模式，我哋依家選咗係 K 歌模式嘅嘛，係嘛？選咗之後咧入去 K 歌模式，撳實佢唔放1、2、3出嚟啦。出嚟之後咧，大家會睇到音樂，我入去之後咧，大家睇到啲 equalizer 啦，就均衡器，佢呢啲全部可以細調嘅。好似你睇我呢個負0.2、0.4、0.6係嘛？加上去咧就咁樣，呢度加撳喺呢度加跟住咧撳呢度撳呢度，佢全部都可以調嘅。呢個就係呢一部分咧係低音，呢部分係中音，呢部分係高音，大家可以自己調嘅。你要調邊個 EQ 嗰個頻率，你就點到嗰度，跟住嚟呢度嚟加同埋撳就得啦。好，呢個就係咪嘅。你入去又一樣嘅，咪係低音、中音、高音。佢呢度係1、2、3、4、5、6、7有7段 equalizer 俾你去每一個去調嘅。好 ，OK， 仲有一個咧係咩嚟嘅 ？OK， 1、2、3效果咧，大家會睇到回聲次數延遲回聲嘅 A、B 音量大家都睇到啦。仲有呢個咧就係高切回音 B 嘅左右聲道次數同埋延遲，全部係可以調嘅。就喺呢度係手動就可以調節噶啦。正常咧，你呢度就可以調。跟住咧，如果你屋企有 computer 咧，有電腦咧，就可能更加方便啲。就好似我依家咁樣我哋有一個軟件咧，呢個軟件係會俾到大家嘅。呢個叫做卡拉 OK Audio。OK， 跟住咧，我呢條線咧，大家睇到啦，就呢條線就駁到呢度。呢度有一個USB， 好，我插落去，插咗之後咧，大家睇到呢度設備未連接係嘛？我而家就連接 ，OK 點佢就請稍後，依家連接緊，好，等一等，正常連接要幾秒時間㗎啦。OK， 連接成功，好，我哋就撳確定，已連接，大家睇到啦，跟住咧你睇嗰個觸摸屏。呢度顯示咩咧？呢度顯示，大家睇睇PC 控制中，意思咧就依家就係用呢個電腦嚟控制佢音量啦。大家睇睇
首先咧呢度有啲啱先講嘅啲模式啊 ，K 歌模式、唱將模式係嘛？啊呢度全部係可以調嘅，大家可以調到睇到啊。好似我而家 K 歌模式，跟住咧 K 歌模式咧呢度係佢 K 歌模式設置好嘅啲 equalizer 啊呢啲，你睇呢度係直接你就可以拉嘅啦啊，所有嘅全部可以拉啊，1、2、3係嘛？咁樣嚟拉。大家睇到呢個1、2、3、4、5、6、7就對應我哋啱先嘅手動嗰度調節嗰度咧，1、2、3、4、5、6、7啊，跟住咧呢度咧佢仲有Q 值，你自己去調嘅 Q 值，仲有一個增益啊，大家會自己去調。呢啲係專業嘅人士，佢就知道係呢啲係咩功能㗎啦。啊，跟住咧麥一樣，佢又可以7段 equalizer 俾你去校，跟住咧 Q 值又可以自己校，增益又可以自己校，效果。大家睇到啦，呢個效果係好犀利嘅啊！呢度混音、低切、高切、回音嘅低切、高切全部都有。跟住啲 echo 咧係呢個係雙效果嚟嘅 ，echo 加 echo 加reverb 啊！大家睇到呢啲效果啊，啲延遲啊、回音啊、左右聲啊，佢全部可以調嘅。跟住咧呢度 equalizer 呢度又可以調，呢啲係屬於非常專業嘅啦，大家可以睇睇。全部功能都有，跟住咧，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咩？中置輸出，佢係獨立輸出嘅。中置呢度可以獨立去校佢嘅頻率Q 值增益，有3段可以俾大家調嘅，就係100 HJ 1000 HJ 6300 HJ 全部可以調。呢度咧係咩？呢個係超重低音subwoofer 輸出，話呢個功能好好啊，因為大家會睇到咧，我哋呢個有個低切超低音低切，你呢度可以選。你睇呢啲波段，就係你個低音，你要去邊度跟住你就呢度就去選擇。好似我哋依家就到差唔多到45 HJ 低切到呢個部分就得㗎啦。超低大家要睇到仲有呢個 SUV 嘅音量，就係 subwoofer 嘅音量，大家可以自己獨立喺呢度調。所以咧呢個直通復位就係你全部可以復位，直通咧就全部。係平衡嘅，冇經過嘅 equalizer 嘅，所以咧呢啲功能係全部齊晒嘅。跟住咧，我而家譬如我而家放下啲音樂啊，大家試一試，試少少係冇問題嘅。OK， 我呢度咧就可以，大家睇到呢度咧就係音樂嘅聲音，麥嘅聲音，麥嘅效果跟住咧我而家就係用麥嚟試OK， 依家係。我全部喺呢度可以調嘅，你睇到我而家關細聲啲，呢度就直接校落嚟。hello， 依家冇聲啦 ，hello， 嘿，哇，好大聲㗎啦！跟住呢個你聽下，好勁啊！呢個好勁，所以咧，我哋呢個咪聲啊，咁近我咁近距離，你睇佢全部佢都唔會話唔好 feedback 嘅，唔會燒叫嘅，所以咧佢呢個大家會睇到呢個麥克風，佢呢度有咩話筒反饋，就意思咧，大家睇到就係有1、2、3，跟住咧你應該會聽到佢個聲係唔會變嘅，係嘛？佢個聲係唔會變嘅，一啲都唔會變。OK， 所以咧大家OK。呢度正常咧，有啲係比較差啲嘅嗰啲數字前級咧，佢呢度調咗嗰個反饋制器咧，佢係聲係會變嘅，依家係唔會變。正常我哋係1就得㗎啦。你睇，我直接對住個音箱，佢都唔燒叫嘅。我開住麥㗎啦，依家開住㗎啦，係嘛？對住佢都唔燒叫，好犀利嘅。正常你冇可能個麥對住佢啦，係嘛？所以咧 OK， 呢個咧就係俾嗰啲專業嘅人去用嘅。我哋呢個軟件咧大家睇到啦，呢度就喺呢度叫卡拉 OK Audio V3.0 呢個軟件咧我會俾到大家去用嘅好 OK。我哋呢啲呢套裝嘅功能咧就講解到呢度啦。跟住咧，我仲有一個神器要介紹到俾大家睇睇。噔呢個大家睇到係咩嚟嘅？首先咧，同大家講呢個係藍牙耳機藍牙耳機係好普通嘅啫。點解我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因為我哋呢個藍牙耳機，佢係可以同我哋嘅呢部 KVM 供奉
同埋大家睇睇我哋呢個絕色呢個1399嘅同埋呢個 KKH MX3、KKH MX8 做咩咧？可以同佢連接咗之後咧，就相當係咁樣大家睇睇，我而家連接好啦，跟住咧我就戴起耳機，咁樣戴上去之後咧，我揸住咪，跟住咧我就可以唱歌，唱咗之後咧，佢個音樂同埋個咪聲係我自己去聽到嘅，跟住咧佢呢部機係唔出聲嘅我哋呢個 M-3、M-8 佢係唔出聲嘅就係你點歌機接到呢個 M-3 嘅套中啊嘛，我哋呢個就去藍牙同佢連接咗之後咧，大家就會聽到咁樣我就係唱歌就可以唱噶啦跟住咧呢個功能咧，因為點解話我可以揾咁樣嘅耳機過嚟俾到大家，就係因為好多粉絲講有時候咧太夜啦去唱歌又唔適合，驚嘈到人哋啊嘛，係咪先？所以咧呢隻就啱啱好噶啦真係呢隻，因為佢就係你自己唱自己聽仲可以一個咩咧？我哋呢個係有2個、4個都得嘅，就打譬如呢個咧俾你朋友或者俾你個俾你朋友或者俾你老婆、俾你老公佢又可以咁樣同我一樣啦，咁樣係插住，跟住咧我唱歌佢又聽得到，如果係佢唱咧我又聽得到，就可以互相分享所以咧需要用到呢個咧嘅大家就可以聯繫我OK 好，今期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唔該晒，先咁啦，拜拜。